咦，食嘢同鐵雪糕啊！2月11號係拉唐條約紀嚟㗎，就係呢張地圖上面睇下喎。係啊，下次講多啲你聽，係意大利同梵蒂岡之間嘅和平條約嚟㗎。你哋好聰明啊，真係好實際。和平條約，披薩派對條約，係啊，大家一齊開心啲。但係會唔會太天真啊？點解會變咗比薩啊？哈哈，我都唔知啊，變咗就食啦。好啊，咁就開動啦！今日係咩特別日子嚟㗎？係拉唐條約紀念日。好啊，大家一齊嚟慶祝啦！今日係拉特朗條約紀念日。係啊，德朗條約係咩嚟㗎？就係一個好重要嘅紀念日。佢創立咗楚帝國，世界上最小嘅國家。有冇胡蘿蔔？慶祝下小教皇，唔好裂氣啦，佢好得意啊。係啊，好萌，你哋先至嘛。好啦，拉唐今日好開心啊。係啊，我哋一齊玩啦。好啊，大家一次更多。